大家好，我阿星啊，今日同大家試下呢間燒味店啊，睇下佢同香港嘅燒味店有咩分別啊。好，一齊去試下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啲嘢食都到晒啦，大家睇下呢度嘅環境，別有一番風味嘅喺出邊食。好，即刻試下先。佢啲叉燒同我想象中就有啲唔同，就係比較硬身啲嗰啲，唔似香港平時嗰啲切到好靚，同埋有少少肥有少少瘦，比較硬身啲。試下先。試多嚿，佢比較硬身，味道唔係好濃。我覺得還好，但係如果中意食香港嗰啲，就未必會中意，因為佢食到好薄，同埋比較硬身啲，唔係話好 juicy 咁樣。跟住試埋個豉油雞髀，試下先。雞髀就其實冇乜特別啲雞髀，同香港啲差唔多，不過佢又感覺新鮮啲嗰種感覺。重點係平啊嘛，我呢個雙拼都係30蚊啫喎。撈入口啊！好，呢兩個搞掂，同埋隻蛋，送埋隻蛋。呢個似滷水蛋嘅物體，但係食落似鹹，好鹹，好酸。跟到呢個燒豬，哇！佢切到超薄切啊！你驚你食唔到啊？味道 OK， 不過係凍咗少少，因為味道 OK。始終大陸呢都係用新鮮豬嘅，味道 OK， 還好。跟住主角燒鴨，半隻都係45蚊嘅陰公。好，嗌佢免切啊隻髀，大家睇下幾 juicy， 仲有啲汁嘅，不過下面呢啲又肥咗少少，但係真係好靚。OK， 試啖先，不得了，不得了。好軟啊！佢味道，我覺得係好過香港，同埋因為佢用新鮮鴨，同埋有汁。雖然佢係凍咗少少，但係味道真係唔錯啊，相當唔錯，絕對推介。只需45蚊半隻，好抵食呢個，不得了！呢個套餐加埋都係95蚊，幾味。好，而家食嘢先啦，呢個有咩再傾啦？同埋呢個都係手工麵配呢個嘅燒豬嘅一體嘅，好幼細嘅呢隻，似日本嗰啲幼拉麵咁樣。試下先，加埋啖湯。一咁真係似拉麵，同埋佢個清湯好淡，同普通清水差唔多。即係如果唔中意食濃味嘅，可以試下叫過佢，跟住叫個餸，咁佢呢度差唔多20蚊，非常之抵。好，繼續食嘢先，終於都食完啦。今日就食剩咗少少，呢啲都係比較肥啲嗰啲就唔食啦。啲燒肉都係。整體味道方面嚟講啊，我覺得隻鴨係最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本身中意食好熱嘅嘢，咁呢間就未必啱你，因為佢全部都係比較偏凍少少，除咗個飯同埋個麵，同埋啲叉燒真係好硬，好乾身。
我覺得就麻麻，我就比較推介鴨，其他就都係麻麻。不過如果你話論價錢嚟講，其實已經冇得輸嘅。只不過如果你真係想食燒鴨或者燒鵝，可以喺呢間度試下，因為真係好平。好，今日分享嚟到呢度，仲有隻嘢你睇，因為始終喺街邊啊，有隻小動物啱啱飛咗落去游水。好，今日就嚟到呢度，下次有咩好嘢食再介紹俾大家。拜拜。